我覺得呢間房好襯你啲氣質。點解咧？同今日嘅着裝係咪啊？佢嘅設計又幾有韻味，因為佢水景用咗好多啊。係。一般好少小區嘅話咧，就用1處水景或者2處水景。咁澳豐天悅嘅話咧，佢係中軸線整咗220米一個中軸水景嚟嘅。咁如果你話兩口之家住嘅話，呢個客廳包括呢個飯廳咁樣用起身咧，更加溫馨咯，更加增進兩夫妻嘅感情。係啊 ，Hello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據保節》嘅 channel， 我係 Ivan， 我係嘉琪。咁啊，今一期影片咧，又係同阿嘉琪。我印象中咧，同阿嘉琪第一條片都係拍澳豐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即係中間呢一段時間啦，就由阿嘉琪咧就一直去拍翻啲3.0嘅住宅啦。咁啊，我嘅重心咧就一直放喺4.0住宅嘅。咁但係點解今日又會諗住翻嚟拍澳豐咧？因為點講咧？其實4.0住宅拍得多咧，感覺好似即係點講咧？好似睇咗一個靚女咁樣，第一感覺係好靚，但係你再睇落去咧，好似又係麻麻咁樣，即係有啲咁嘅感覺，係啦，似花瓶嘅感覺啊，係啦，有好似花樽咁樣啦嚇。咁但係澳豐呢個樓盤咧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哋都買得好多啦，不過之前你都過嚟攞獎啦，係攞獎嘅，係啦。咁就我認為呢個樓盤喺成個中山目前嚟講咧，可以講叫做性價比超級高啊！因為最近又搞緊特價啦，叫做10888任揀係啦。咁成個博愛路嚟講，你用咁嘅價錢咧，因為我哋始終要記住一樣嘢，就係我哋買中山追求咩咧？追求性價比係啦，即係你講緊 under 喺大概100萬以內咧，喺中山最繁華嘅地段，你可以買到一個3房嘅單位。咁如果你講緊係去到160萬咧，喺呢度已經可以買到一個4房啦。係啦，跟住仲有係個格局好靚嘅，係啦。OK， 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呢個片區啦嚇，呢度咧就屬於係火炬開發區嘅博愛路片區啦嚇。咁亦都係成個中山嘅最重要嘅一條主幹道啊，博愛路嘅邊呢個位置，所以如果喺中山生活嘅話，你住喺呢度有架車，講緊係10到15分鐘嘅時間，成個中山你都可以去勻晒，兜勻晒啦，係啦，即係隔離就後邊呢條路，呢條小路兜過去大概係5分鐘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到中山目前2個最繁華嘅商圈，一個 City。係，跟住仲有 Top Park 2個，係啦。咁往博愛路呢邊直行咧，就大概係8分鐘嘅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去到中山兩個3甲醫院嘅，一個咧就博愛醫院啦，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依家嘅新嘅人民醫院，咪就喺呢度咯，係咪就喺後邊呢個位置咯？咁講緊8分鐘嘅時間，又可以享受到有個好嘅醫療配套，所以其實講真一句，買呢個位置性價比真係無敵高嘅，即係用緊 under 喺100零萬咁樣，我哋可以享受到中山最好嘅商業配套、交通配套、醫療配套，係啦。咁仲有一個就係博愛路呢度。如果我哋對於，因為依家兩地牌好平啊，即係深圳灣依家一個大概講緊都係20萬到啦。咁好多客戶都自己辦咗深圳灣嘅高新牌。咁如果我哋係自己有中港牌嘅情況下咧，沿住博愛路掉個頭直上去，去到深圳灣口岸40分鐘嘅時間。咁我哋前邊咧去博覽中山，坐翻3中穿梭巴士，又係大概40零50分鐘嘅時間。咁票價咧10零蚊，又可以去到深圳啦。即係個交通真係無敵方便嘅，因為我自己又住隔離小區。咁呢個位置咧可以講叫做入質寧靜，出質繁華，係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講翻依家賣緊嘅戶型咧，都係嗰幾隻嚇，咁都同新觀眾朋友都要講下嘅。88、89、104、120，咁4個戶型佢嘅積係好靚嘅，咁並且咧就係全部都係朝南向。都有嘢可以睇，係啦，又有景可以望到啦嚇，咁事不宜遲，咁依家我哋就由依家嘅睇樓通道入到去同大家逐步去介紹下。因為有啲凍啊，攝影師已經縮成一嚿啦，係啦，咁澳豐呢度咧，仲要同大家講下嘅就係佢仲要係現樓啦，即係買式收樓。其實入到嚟入到嚟呢個小區，你有咩感覺？入到嚟啊？係啊。好安靜啦，就係佢雖然係一個好繁榮嘅地段上面，但係入到嚟嘅話好安靜嘅喎，同埋佢嘅內部嘅一個園林嘅話咧，佢嘅設計又幾有韻味，因為佢水景用咗好多啊。
係一般好少小區嘅話咧，就用1柱水景或者2柱水景。咁澳豐天宇嘅話咧，佢係中軸線整咗220米一個中軸水景嚟嘅。咁如果你係買上面喺陽台望翻落嚟嘅話咧，個景觀係非常之靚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小區咧，佢基本就係一入個小區大門嗰時咧，就得呢個水景嘅。係得一笪咯。係啦，但係呢度咧，佢係真係做咗一條過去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咧就對於夏天居住喺呢個小區嗰時咧係舒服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嗱，我哋依家嚟到城市嘅一個中心地段，咁個地面咪全部鋪晒啲水泥嘅。咁夏天一曬嗰時咪好焗㗎。好滾。係啦。係啊。但係佢呢度如果有條河流咁樣咧，佢會增加一個即係相對濕度啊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冇咁熱㗎啦嚇。咁啊，成個人就冇咁乾燥，冇咁乾啊。冇咁燥啊。心情都好啲。仲係有啲流水聲聽住都幾舒服。好靜。係啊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屬於依山而建嘅一個樓盤，即係佢係咁斜上去嘅。係啦，咁即係屬於博愛路嘅一個叫做半山豪宅啦。係。嚇。性價比真係好高咧！曾經呢度要買到一個88平嘅單位，要去到接近200萬㗎。即係單價2萬。係啊，咁依家我哋計翻就係 under 100萬以內可以買到88、89兩個積㗎啦。跟住澳豐天宇呢度仲有一個，我覺得佢嘅顏值係最靚嘅，即係成個博愛路上邊啊。咁我哋依家我哋去睇4代住宅嗰時，佢咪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嘅。係啊，用好多玻璃。咁睇起身佢就好靚嘅。呢度都係，所以我哋喺深圳即係行過博愛路一經過，咁你話澳豐天宇可能人哋未必知嘅，但係你話全部都係嗰啲玻璃牆，係啦，就係佢啦，就係佢啦，因為好現代化，係啦。哇！呢棵花開得幾靚喎，呢度冬青樹係嘛？係啩？哦，係啊，應該係啊，冬青樹，佢開得好靚。跟住呢度咧，佢同樣除咗呢個河流之外咧，咁啊往到最後邊。去到11座樓下咧，佢仲有一個係泳池，有個泳池。咁個泳池咧，佢周邊又種咗好多嘅棕櫚樹嘅。係咯，要唔要去睇下個泳池？去唔到啊！依家係去唔到㗎。哦，係。係喎。因為佢依家咧，佢成個樓盤依家主要賣緊就係6座呢個單位。咁係啦，7座佢後邊仲未開始正式裝修嘅，要帶佢等到3月份、4月份先開始正式賣。所以依家佢呢度咧就完全封住晒嘅。咁之前咧。你未入行嗰時咧，係要到嗰時，因為嗰時6座未開嘅，嗰時我哋就買5座嘅。咁嗰時咧6座呢度又係封住咗嘅，類似咁樣嘅。咁有啲行家就會話澳豐咧就係你個園林得前邊咁細，就後邊共享唔到，即係唔知點解會有啲咁嘅悖論啊，係啦。所以但係要同大家講下就係成個園林咧，成個澳豐天宇嘅園林。佢全部都係共享嘅，即係大家可以一齊去使用嘅嚇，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啦。咁成個呢度咧，我哋依家入到嚟之後咧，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。你有冇發覺地面係好乾淨？好乾淨啊，好乾淨 OK 啊，其實係啦。咁就園林又做得靚啦，而且咧佢嘅密度好低，1.5嘅密度，係啊，1.5嘅居住密度喺市區入邊嘅話，其實好難揾到嘅。基本冇，因為成個博愛路，我哋見到佢依家嘅形態已經。差唔多係最終嘅形態啦，即係佢兩邊你見到所有樓咧全部起晒，跟住基本係冇空地㗎啦。咁佢喺咁城市嘅中心地段攞咗咁樣一塊地，而且佢仲要係好高位嗰時攞嘅喎。即係咁你都知道，咁澳豐呢個發展商佢起呢個樓盤嗰時，佢係冇任何一分貸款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佢高位全資攞地，咁樣佢。即係睇得出呢個發展商咧係真係用心去做呢個產品嘅，即係對比你話18、19年嗰個年代嚟講啦，所以佢點解當時可以賣到咁高價？但係點解當下佢又可以賣到10888咧？講真一句，即係叫做市場影響啦嚇，即係唔係話個樓盤唔得，係啦。咁就依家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上去睇下個示範單位，係啦，個示範單位又係對比曾經嘅5座咧都有升級嘅。即係佢雖然話澳豐本身佢呢度除咗佢成個小區嘅品質非常之好啦，佢交樓標準都好靚嘅。並且佢六座呢個交樓嗰時咧，全部做晒升級啊！所有空調啊，所有我哋使用嘅一啲裝修標準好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
我哋而家就上到嚟4樓嘅一個示範單位樓層㗎啦。咁佢呢度咧係做到咗2梯4伙嘅。咁對面03戶型嘅話咧就120平方嘅。最大積嘅。咁我哋咧就由細睇起先。01、02同埋04戶型嘅話咧，佢係集中喺呢一邊嘅。有啲偏心。開發商有啲大細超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有啲偏心。係有啲偏心，多少有啲㗎，係啦。咁你嚟到呢度嘅話咧，01同埋02戶型嘅話都係細積嚟嘅。係。咁我哋就睇翻嚟01嘅戶型先。咁呢個要補充一句咧，就係呢度咧，澳豐佢01同02啦，咁88、89佢格局係唔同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得一個洗手間，係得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啊，對於其實我哋用嚟度假或者係因為偶爾過嚟落下腳，咁啊呢種單位都 OK 㗎。總價 under 喺90幾萬，我搞掂晒。係啦，咁啊首期20萬都唔使。係啊。OK，咁啊由阿嘉琪同各位觀眾朋友介紹下。嚟啦喂！嗱，咁呢個就係01戶型嚟嘅。咁睇翻啦，呢度膠標全部都係帶精裝修膠附㗎啦。同埋我哋澳豐嘅話咧，佢嘅膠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，用嘅3星品牌㗎啦，指紋啊、帕卡呢啲都係嘅，同埋木紋鎖同埋啲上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有少少嘅裝飾嘅。呢個係個鏡嚟嘅喎，出門嗰陣時咧，仲可以喺度照下 check 下自己個。呢個我之前都冇發現到喎，呢樣嘢係啊。係嘛？呢個鏡嚟嘅喎，係啊。OK。係啊，然之後一入到嚟呢邊嘅話咧，佢唔係膠標嚟嘅，但係整咗一個鞋櫃啦。咁到時你如果話唔想擺喺出邊嘅話咧，其實擺翻喺呢個位置就 OK 嘅啦。佢整咗個可以掛頸巾嘅位置。其實我認為澳豐呢度點解我會感覺到佢係用心咧？因為你發覺佢成個示範單位咧，佢唔係簡單擺幾件家私電器，跟住就話可以使用啦。咁本身示範單位俾我哋嘅一個參考價值就係對於買家嚟講，咁以後我買咗之後，我使用場景係點啊？佢成個動線係點樣去安排啊？咁係要用心噶嘛嚇。所以我喺成個示範單位，無論呢個單位又好，或者轉頭我哋會睇嘅120平都好嘅，佢真係好用心嘅，我睇得出。而且特別依家成個市場，大多數好多人都中意呢種風格嘅。係啊，我發覺嚇。好清雅呢種風格，比較簡約嘅。呢個叫原木風係啦，原木風。咁睇翻佢嘅戶型先啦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係廚房位嚟嘅。咁89平方呢個廚房嘅話咧，其實就中規中矩，唔算話特別大，做嘅係一個 L 型嘅廚房，得可能就會有啲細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翻嚟度假都係2個人嘅話，呢個人咧煮飯其實都夠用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咧，佢有個舉動空間嘅。點解咧？曾經我哋去睇觀嶺嗰個示範單位嗰時咧，有記唔記得啊？佢將個梗廚拆咗一個半開放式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度我點解覺得佢可以改咧？嗱，首先呢個牆我哋可以 book 咗佢嘅。book 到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啦，嚇咁傳統嘅戶型咧，佢會將個櫃放喺呢個位置嘅，係咪啊？放喺門後邊嘅。但係依家呢個戶型咧，佢嘅櫃可以放喺呢邊。咁呢度放仲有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放一張島台，一個中島，係 OK 嘅喎，係啦。咁成個空間都變得大啲咯。即係你入門嘅視覺感覺，佢嘅即係感覺個廳又闊咗好多啦。嚇，跟住露台嗰個位置咧，我哋又可以推返出去咯。係啊，佢呢個89平方仲有個生活露台嘅喎，啱啱都未睇其實呢個位置。係啊，其實呢個位置都可以推出去㗎。推出去嘅話就大啦，真係好大。推出去就非常之大啦。係啊，其實佢呢個生活露台都好大嘅喎。係啊。係咯。呢個咧，相當於係我早上去拍《陰陽與神》嗰個119平嘅生活露台。只有一半啊，《陰陽與神》嗰個。係啊，差唔多大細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對於即係因為呢種咧，佢更加傳統咯，因為我哋晾衫需要用到㗎嘛，而且呢個朝向又好喎，呢邊係西南向，呢個生活露台係西南向。晾衫就啱晒啦。係啦。呢個就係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哇！請勿坐喎。可以坐㗎，係咪想坐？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度俾我感覺係好溫馨，好似自己屋企咁咯，有一種。係啦，雖然係細積咗少少，但係按需購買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話兩口之家住嘅話，呢個客廳包括呢個飯廳咁樣用起身咧，更加溫馨咯，更加增進兩夫妻嘅感情。係啊，跟住咧其實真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認為佢係澳豐4個戶型入邊個 view 最靚嘅，係嚇，因為佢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啱啱講嘅嗰個中軸水景。你無論買高樓層又好，低樓層又好，你可以望到呢個景嘅話，其實非常之靚嘅。對面就係別墅區啦。係啊，跟住呢一邊過去咧，呢個方向咧就東南向嘅。係啦，咁東南向望出去咧，一望無際啦，跟住再望埋下邊嘅一個河流，真係舒服。
真係舒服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轉頭我哋去睇120平個單位，你又知道啊，點解我會覺得呢個單位嘅 view 先係最靚？最靚嘅。轉頭我哋可以睇一睇。而且呢個係最好上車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首期講緊喺大概20萬以內可以搞掂晒，即係20萬係包括埋嗰啲咩稅費啊、律師費啊、維修基金嗰啲亂七八糟包埋20萬，又包埋你裝修添。咁都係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啦，動靜分離㗎啦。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。洗手間反而好大喎，我覺得89平方。佢洗手間個位置係 O K 嘅。係咯，夠晒 O K 啦。呢度有個唔係黑廁嚟嘅都係名廁。係咯，名廁。同埋洗手台嘅位置又應該好大嘅。睇啲品牌嘅話咧，全部都係國際品牌嚟嘅，用嘅係 Moen 嘅。咁啊，嗰啲掣啊、嗰啲拍嗰啲掣啊，全部都係用嘅西門子㗎啦。呢度做嘅3間房喎，89平方都可以做3間房。其實唯一呢個戶型，我認為最大嘅缺點就係佢得一個洗手間。如果佢有2個洗手間，真係 perfect。就完美啦。真係完美嘅，係啦。跟住2間房咧就偏細嘅，呢間咧就最細嗰間房啦，有舉動空間咯。可以攞嚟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嚟使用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可以將自己中意嘅一啲手辦、包或者係高爾夫球啊，或者係滑雪板啊等等嘅放喺直接一面牆全部掛晒嘅，咁啊成個 studio 咧就好靚啦嚇。咁啊包括依家我哋喺使用場景上邊咧，包括因為我哋港澳朋友啦嚇，有啲都仲係香港都有嘢做嘅，即係可能炒下股票啊，需要用下電腦啊咁樣嚇，做下嘢啊係嘛。咁啊我哋有一個咁樣單獨嘅一個地方去使用，即係正常工作區域，係啦。咁啊早上一起身啦嚇，即係將呢度咁揼咗佢啦嚇，咁啊呢度就做一個單獨嘅衣帽間、單獨嘅書房。咁我早上喺呢度做完嘢之後，咁兩夫妻落去開埋架車，同埋周邊體驗晒成個中山嘅一啲美食。咁樣一日嘅行程係 OK 嘅喎，係啦。咁對面呢間房咧就偏大少少嘅，大翻啲，可以正常放床咯。但係都係只能夠兩邊落床呢啲係，係嘛？夠㗎啦，89平你想點啊？想要咩飛機大炮？係咪先？係啦，即係正常你做到雙邊落床，咁佢呢個衣櫃都有差唔多80 cm 啦，60 cm 嘅呢個係，咁啊有60 cm，咁我認為係 OK 㗎啦。係，因為呢種單位你唔會話好多人住，呢間房最多就客房，要麼咧就係有小朋友咁過嚟住下先會揀呢種戶型㗎嘛，所以我覺得唔使太吹毛求疵，係啦嚇 OK。咁呢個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就大翻好多啦，床都係放1.8米大床嚟嘅，同埋嗰個 Ivan 企嗰個位置嘅話咧都可以利用翻。睇你日頭起床想醒下嘅話咧，你可以坐喺呢度望出邊嗰個景觀，呢度望出嚟係幾舒服嘅，係啊。非常之舒服，可以諗下以後喺度居住嘅一個畫面就出咗嚟㗎啦。係呢度係成個即係望出個景觀啊，包括成個戶型嘅一個設計，好正。我認為就係即係喺成個市面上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嘅。OK， 咁就我哋都好耐冇見過飄窗㗎啦，因為4對住宅全部冇飄窗㗎，全部揼曬。係啦，咁個飄窗有好有唔好咯嚇。OK，咁依家我哋睇一個88平嘅單位02。嗱，咁我而家喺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02戶型㗎啦。咁佢係89平方嘅一個交標示範單位嚟嘅。咁肉眼所見嘅話咧，都係交付到俾你㗎啦。首先入門嘅話咧，就係一個防火嘅複合門啦，用嘅3星品牌嘅智能密碼鎖嚟嘅。咁呢度門嘅話咧，其實都幾厚實下嘅，同埋佢呢個幾有質感磨砂面嚟嘅。咁睇翻我哋嘅呢一啲開關啦，全部都係用嘅西門子。反而佢呢度交標嘅話咧，係非常之高嘅，全部用嘅係1線嘅國際大品牌啦。咁睇翻我哋而家嘅地磚啦，咁個地磚嘅品牌嘅話咧，亦都係用嘅杜格拉斯品牌嚟嘅。咁啱啱咧，我都係喺杜格拉斯嘅總部展廳咧過嚟嘅，嗱，都喺呢個附近嘅啫。而佢做咗係升級嘅，喺5座。點解5座？因為係60乘60嘅方磚，但係呢度咧佢係用1.5米乘75嘅。其實大啲嘅磚係咪會顯得個空間感大啲？係啊，你冇發覺咩？係啊，即係佢唔會話曬磚咧，你會發覺就係一嚿一嚿嘅。但係依家即係最新嘅裝修，基本都係用大磚㗎啦。大磚，同埋都更加好搞衞生嘅喎。不過我覺得佢有一點唔好嘅，你知唔知喺邊度？佢用咗亮光磚。哦。如果用亞光嘅咧，會更加 perfect。係啦。係啊。係啦，特別係如果前邊冇乜嘢擋住嘅話，有太陽嗰陣時用亮光嘅話，可能有啲反光係咪？
容易走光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係啦，即係呢一種係有咁嘅缺點嘅，係啦，OK， OK， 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嗱，咁廚房嘅話咧，呢啲櫥櫃啊、訂製嘅全部都係咁，品牌嘅話咧，又係用嘅索菲亞嚟嘅。咁同埋我哋呢個洗手盤嘅話咧，單星盤啦，同埋呢個水龍頭嘅話咧係幾好用嘅喎。因為我平時喺屋企雖然唔煮飯，但係咧我都會洗碗嘅。咁呢一點嘅話咧，可以轉嚟轉去咧係幾好用嘅。係，包括頭頂嘅一個歐跑嘅涼霸啦，即係夏天我哋煮飯嗰時啦，就有涼風出嚟，係啦。咁廚房三件套嘅話咧，就係用嘅方體嚟嘅。咁下邊呢個咧，佢係消毒碗櫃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呢個係消毒碗櫃嚟嘅。如果咧係洗碗機會更加好，我覺得嘅話，咁就唔使話邊個洗碗啊。包括有個生活露台，呢度同樣都會有個生活露台啦。都係有個生活露台。其實我發覺阿嘉琪介紹單位咧有啲搞笑嘅，即係佢88，即係佢同大多數，即係呢個都唔怪佢嘅，即係企喺客戶嘅角度去思考點解咧？即係既要油要還要嘅，即係88皮，我又要單車又有摩托車又有飛機又有大炮，真係咩都想要嘅，係啦。即係但係都係講翻嗰句88平，咁誒大家作為一個細嘅度假屋咁樣嚟睇，應該係用呢種角度嚟睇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護牆板㗎啦，呢個都係有啲造型喺度嘅。係呢個護牆板都係膠標啦，都係膠標。咁呢個02單位咧就朝西南向。你朝西南向望出去景觀嘅話有嘢睇嘅喎，係啊，一線爛尾樓景觀啦。呢度係爛尾樓嚟㗎嘛，但係呢個爛尾樓咧可能講緊因為佢係屬於金色年華嘅2期嚟嘅，咁可能講緊今年嘅大概年底咁嘅時間啦，佢就會由火炬嘅政府接手咗啦。咁到時呢度可能就呢邊嘅景觀會有啦，但係呢邊就冇㗎啦。係啊。呢個我冇諗到你會講出嚟喎。係啊，一定會講嘅呢個。真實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即係點講咧？客戶過到嚟買嘢，我哋只不過係俾意見嘅啫嚇。但係嗰個都係隔離嘅爛尾樓，同澳豐天宇一啲拉冧都冇㗎嘛嚇。即係澳豐天宇呢個樓盤，佢本身就1分錢貸款佢都冇嘅，1分負債都冇，全部都係自有資金，所以我覺得冇咩問題嘅。冇咩問題。OK， 睇翻洗手間先。嗱。洗手間肉眼所見嘅話咧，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咁睇翻我哋嘅牌子啦，呢個洗手盤嘅話咧，都係用嘅摩恩嘅品牌嚟嘅。咁上邊有一個鏡櫃，呢個鏡櫃喺度做得比平時嗰啲會高啲喎。入邊有3層嘅。如果你啲護膚品嗰啲比較高啊，比較大支嘅話咧，都夠位可以放啦。係。同埋呢個企缸位置啦，都係有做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同埋呢個咧都係用嘅摩恩嘅品牌嚟嘅。摩恩咧就一定唔會假嘅，科立Total 咧有可能係會假嘅，即係國產科立同國產 Total， 跟住呢啲摩恩咧就全部都係真係進口嘅。呢間房咧就同嗰間房差唔多大細。差唔多大細。咁呢個係木地板嚟，複合木地板嚟嘅。佢做工好靚啊！其實入到嚟之後，如果你唔去敲啊，或者唔去感受個材質嘅話，你喺鏡頭入邊睇好似一個木紋磚咁嘅。係啊，一個複合度好好係。係咯，我啱以為。都係木紋磚嚟嘅喎，佢其實係複合木地板嚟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即係澳豐呢個發展商真係，如果我哋喺同市面上一啲4.0住宅都好，你有冇發覺佢比4.0裕神又好，或者係香山再又好，佢嘅做工都要比佢哋更加靚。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好嘅發展商，佢真係唔志在你起咩3.0或者4代宅，真係唔志在呢啲嘢嘅。佢做工好就係做工好。咁同埋佢呢個標台位係咪大理石嚟㗎？係啊，其實係啊，呢個人造石唔係大理石，人造石係啦。但係呢嚿石放上去之後咧，就會好高檔。係啊，顯得好高檔啊。咁啊，呢個欄杆咧係一個保護措施嚟嘅，即係過消防嗰時咧係一定要有。但係我哋收咗樓之後咧，我哋如果唔需要嘅話，係可以拆咗佢嘅。可以拆咗佢，一般買咗之後都會拆。係。好似屋企嗰啲都拆咗。嗱，咁呢個就係主人房㗎啦。好似呢個主人房嘅景觀，呢個陽台係咪有啲唔一樣？係啊，呢個係。呢度係一個 L 型㗎嘛，係啊，嗰邊係一字型嘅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嘅採光面更加好，採光更加大。喺02戶型，我覺得我更加中意02戶型。我又中意01多啲喎，因為我中意01嘅一個改造空間咯。即係01佢嘅動線會好啲啊，但係02咧，你會發覺就係呢一度你感覺上，如果呢個餐台放喺呢個位置有啲尷尬，始終。你擔心冇鞋櫃冇地方放啊？係啊，又係喎。係咪啊？即係咁，第二個就係即係一家人，你想像一個你住入嚟嘅一個畫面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呢度你擺飯台，
咁即係如果有時我想打開個門咁啊，俾對面望住喺度望住我喺度食飯，咁食下，本身食飯係一件好 enjoy 嘅事㗎嘛，係咪先？咁突然間對面咁樣瞄一眼入嚟，咁俾人夾住喺度食飯，好似唔係咁好咯。不過應該好似食飯會打開門吧？嗰陣話。即係想像下個即係個空間啊嘛嚇。咁你話櫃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得嘅。係咯，放呢個位置。即係我就感覺呢個，如果你話呢度放一張飯台嘅話，啲尷尬少少，係啦。但係我個人更加中意01啦，因為01嘅話就改動空間會更加大啲嘅，而且個景觀靚啊。第一個你要景觀，因為我如果係做埋風窗嘅話，01係會更加好嘅選擇。咁啊當然見仁見智啦，每一個人中意嘅嘢都唔同嘅。OK， 咁就阿嘉琪同大家介紹咗01同02單位啦。呢兩個咧亦都係澳豐天悅呢度入場嘅單位。咁講緊係總價大概96萬啊，96萬幾啦嚇，可以買到一個咁嘅單位㗎啦嚇，性價比超級高。OK， 咁啊依家我哋去睇下對面嘅一個大積嘅。呢個就104平嘅單位，咁104平咧就單獨多咗一個咁嘅位置可以去利用啦嚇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嘅。入到嚟之後咧，同樣係有個呢個要彈一彈個發展商嘅。點解咧？嗱，正常我哋嘅玄關櫃呢度做埋木板之後咧，大概又要去到35cm 嘅，但係佢呢度嘅玄關櫃咧得個27cm，因為我對鞋就27嘅，係啦。所以如果我哋呢度如果要做鞋櫃嘅話，係有少少尷尬啲嘅。呢度係啦，咁大家睇下到時再點樣去設計啦嚇。包括呢一度咧都有客戶買咗嘅，咁到時裝修完之後咧，Ivan 第一時間展示啲案例俾大家睇嚇。咁呢個就104平，同頭先嘅01 89平嘅即個戶型差唔多啊，好類似。咁呢度嘅客廳咧就闊啲嘅，咁有去到差唔多3.3米嘅一個闊度啦。咁我哋同樣見到呢個單位咧都係一個交標，但係佢嘅廚房就會更加大啲啦。延伸過嚟之後咧，呢度可以見到佢係做咗放一個單開門嘅雪櫃。咁細心到咩程度咧？細心到個雪櫃上邊嘅櫃佢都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呢個真係好細心。咁蘇菲亞嘅一個櫃啦，L 型嘅一個梗廚位。咁星盤又更加大啲嘅。我中意呢種大星盤啊。好洗鑊咯。好洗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要隔開嘅話，呢上邊可以放一個即係濾水嘅，係啦。咁架上去。咁就延伸過嚟呢邊咧，有個細嘅生活露台啦。呢個就晾衫放大眼仔嘅地方啊。呢個唔細咯，好大啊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個大概有去到4個平方啦，4平方係 OK 㗎啦，已經係好夠用㗎啦。夠晒大。咁呢個就傳統嘅嗰種戶型佈局嚇。但係其實同依家市面上嘅4.0差唔多，因為4.0咪飛機戶型咯，有一間房掉喺嗰邊啦嚇。咁延伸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呢一邊咧就係客廁啦。我覺得呢個係要改動下嘅。改邊度？唔係咁方便咯。如果你做趟門，做趟門嘅話好使啲㗎嘛，係啦。咁就即係104平，佢實用率中規中矩吧，即係你話高佢真係唔算高，但係低佢肯定唔算話最低嗰啲嘅。咁大概講緊加埋正向面積咧都有差唔多9成8成幾啦嚇。呢間房咧就細房放一個1.5米嘅床之後咧，佢同樣呢個位置你係可以完完全全係可以做到一 set 嘅一個收納櫃嘅。係咁對面嗰間房就細啲啦嚇。呢間房最細。係啦，咁我有5座買咗5座嘅客戶咧，佢就會將呢間房。即係呢度封咗佢，咁將個門孔呢邊出去，咁呢度做一個單獨嘅衣帽間，係啦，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呢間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企缸位幾闊下嘅。如果你話想將呢度擺個浴缸得唔得咧？係 OK 嘅喎。OK。擺個1.35米嘅嗰種細嘅太妃缸。但係擺咗浴缸會唔會只能夠用浴缸沖涼嘅？咁冇問題，咪企喺浴缸上邊沖涼咯，係咪先？真係嘅，頭先講你係冇錯嘅，即係104期嘅單位又要有浴缸又要乾濕分離，好難嘅，真係奄尖，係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呢個位置咧就係你放翻一個大嘅 king size 嘅床啦，咁單呢一個收納空間應該係唔夠嘅。如果呢個衣櫃做到嚟呢個位置嘅話係唔夠嘅。特別對於女仔嚟講，真係唔夠房嘅，所以都係間房
絕對夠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咧就104平啦，咁總價咧就講緊大概係120萬左右嚇，首期咧就20萬出頭啊，21萬、22萬咁樣可以搞掂晒啦嚇。咁呢個單位咧目前可以揀嘅樓層都還比較多嚇，即係性價比好高喎。即係最近咧，咪一直喺度介紹4對渣嘅，講親都200幾萬嘅，係啦。突然間嚟介紹一個120萬，哇！突然間覺得好平。係啦，即係因為我哋大多數嘅客戶買層樓都係為咗退休、養老、度假，係咯，即係睇下有冇必要真係上到去4.0。但呢種真係講真好平啊！你首期20萬，可能依家買隻錶都已經10幾20萬啦。咁剩翻嘅就係4000零5000零蚊嘅月供，咁相當於租層樓嚇。我覺得呢種又係一種享受嚟嘅嚇，唔需要俾到自己咁大壓力咯。係啦，咁就少少意見嚇。咁 OK， 咁依家我哋去睇翻03單位120平嘅。好啦，咁依家 Ivan 身處嘅呢間示範單位咧，就係120平，亦都係澳豐最大嗰個單位啦，已經即係目前在售嘅嚇。咁呢個單位嗱，大家睇佢示範單位，完完全全可以照抄作業都 OK 㗎啦。我好中意啊！係嘛？好中意，即係呢種風格係好中意嘅。係啊，係啦。咁佢如果佢做埋一個風窗咧，又更加正啲喎。即係如果我哋中意佢風窗嘅話，嗱，120平做到南北對流啦。首先我哋睇下佢動線先。每日早上我買完菜或者我要煮飯嗰時咧，我係行過對面呢度嚟嘅。一入嚟過嚟右手邊。係啦，右手邊嗱，左手邊呢度。咁有個廚房，個廚房細咗少少嘅，但係你對於2公婆嚟用夠唔夠咧？夠，係夠嘅喎。3個人可能勉強咗少少，但係如果你做風窗咧，呢個牆係全部可以推晒嘅，呢一片全部可以推晒佢嘅，推晒佢後邊，我哋可以睇下個生活露台，係長嘅生活露台喎。係啊。一般生活露台好少會做到咁長，可能就係得一半。得一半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呢度推晒出嚟之後，個廚房咪大咗咯？係咪先？咁飯廳又大㗎啦，咁呢個位置你想擺洗衣機乜都冇問題㗎嚇。咁係啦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澳豐嘅一個特色啦。咁呢度佢目前嚟講咧就擺咗個4人位嘅餐台，但係你擺6人位得唔得咧？得，完全冇問題㗎。其實呢度兩邊都可以坐到2個人。係啊，即係佢擺成咁樣咧，相對嚟講就會。即係好用少少咯，但係6人位係絕對夠。我哋可以擺翻啲伸縮嘅，或者擺翻啲圓台啊。依家咪有啲圓台係可以咁樣旋轉嚟打開，係旋轉型或者係縮埋噶嘛嚇，嗰種都好好用嘅。咁你話洗衣機出邊，我哋做埋風窗之後，依家喺中國嘅一個家電市場嚟講，你話買烘衣機其實已經有啲好好噶啦，幾千蚊嚇，已經好靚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做咗裝修之後咧，我都係比較偏向於中意呢種裝修風格嘅，係啦，即係呢種黑色同白色一個撞色啊，成屋顯得更加有層調啲。咁呢個客廳就更加闊啦，呢個客廳去到3.8米嘅一個闊開間，呢種做到架屋，我覺得係好舒服，好舒服啦。係啦，咁 OK，咁嚟到露台呢個位啦，嗱。回答翻大家頭先一個問題先，點解我會認為01嘅 view 會靚啲啦？嗱，01係嗰個位置嘅，01係突出嚟嘅，突咗一發出去嘅。係啦，但係03單位咧，佢啱好喺呢度咧，佢有嚿嘢擋住咗，而且係比較近嘅。但係佢同樣都係可以近住呢個園林，呢個水景。樓上5樓6樓都係我嘅業主嚟嘅，即係佢哋就係中意話，我可以望到近住呢啲綠植，咁聽住啲流水聲。咁我如果係做埋風窗之後，咁第一個呢成面牆啊，即係我哋睇到好多單位佢拆嗰時，咪呢個係承重牆拆唔到噶嘛。但係澳豐咧，呢個牆可以拆咗佢，跟住梳化後邊嗰個牆都可以拆咗佢，拆埋佢之後咧，成個客廳連埋呢間房嘅長度，又去到7米嘅一個長度，即係變成一個大橫廳。大橫廳，咁我放 Hi-Fi 嘅設備，或者放2個鋼琴。係咪先？或者中意飲茶嘅，你可以將呢一邊打造成自己中意嘅一個茶室，好正㗎。其實佢真係改動空間係比較大啲嘅。當然，呢度可以用錢解決問題，係啦。咁延伸入嚟之後，呢邊咧就3間房啦。呢邊咧就一間兒童房，兒童房就細少少嘅，大概4個平方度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嗱。呢間房哇，真係推晒佢，無敵舒服，無敵正。講咗嗰句啊，我覺得呢間房好襯你啲氣質。點解咧？
同今日嘅着裝係咪啊？我唔 cool 㗎，我好牛逼嘅，即係拍片冇辦法嘅就係被逼㗎我，係啦。即係你有冇發覺佢成個示範單位咧，真係我哋可以如果係中意呢種 style 嘅，可以完全抄佢嘅作業去搞嘅，係啊，包括地面呢個磚都用得好有特色嘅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未見過呢種蝴蝶結咁啊，定係網嚟嘅？編織啊，編織網啊，係啦，編織。跟住企崗位咧就有預留咗一個飄窗呢個贈送嘅。咁之前咧有個同事Stephen 咧，佢就話呢個幾好喎，佢中意噶嘛嚇，因為呢度可以坐住喺度沖涼咯，可以咁樣翹住喺度捽下腳趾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嘅，因為對於老人家嚟講，有咁個位去使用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即係啲老人家企得耐啦，係嘛？咁你想淋浴嗰時，你咪坐喺度可以淋浴咯。咁呢個位置都好用噶嘛。但係唔中意嘅人，佢會覺得呢個位置頂積水，阻住，阻埞，係啦，即係擺嘢你又冇擺毛巾，你又擠唔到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坐住沖涼，可以整翻個木嘅板喺上面，係啊，坐住冇咁凍，好舒服嘅。跟住入到嚟呢度咧，就係佢將兩間房打通咗佢啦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大嘅衣帽間，我都話呢個單位佢發展商真係完全可以抄作業啦，係咪先？勁大噶，呢度有自然嘅採光啦，跟住呢個生活空間勉強足夠噶啦。足夠，係，我都覺得足夠啦。如果女，甚至你喺呢個位置，你都可以做埋一 set 嘅一個櫃啦。呢度整多一個，係啊，其實係夠用噶啦。因為你知道男仔其實係冇咩衫嘅，男仔嚟嚟去得個2、3套㗎咋，係啦。咁女仔嘅衫肯定係好多嘅，所以可能就呢一片呢就全部都係女主人家嘅衫，得呢個咧係個男主人家嘅衫，係啦。所以其實呢個位置係足夠用啦。咁我哋係直接可以抄佢呢個示範單位嘅設計去做翻嘅。OK， 咁啊睇翻個洗手間個位先。呢個洗手間都做得好靚啊！呢個佢用咗呢種材質好靚。係啊，真係。有啲民國風啊，即係民國嗰時咪好多呢種琉璃嘅，跟住再加埋嗰啲彩色嘅玻璃咁上去嘅，一嚿一嚿噶嘛。但係呢種用到就好有格調啊！係啦，咁啊入邊洗手間咧就冇咩做改動嘅，係啦，咁啊就佢係我哋睇交標嗰時咧可能會偏細少少，因為點解？因為視覺效果就係因為我哋睇咗玻璃之後咧，佢成個洗手間入邊會更加通透啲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係交樓嗰時呢啲係牆嚟嘅，所以就冇咁即係睇身個視覺效果係爭啲嘅，但係個 size 係一模一樣嘅，企崗位都係足夠用噶啦，咁啊入到嚟呢度就大嘅人房。休息區咁呢度咧，佢就係後邊嗰度阿嘉琪企嘅位嗰度咧，就擺唔到櫃噶啦，擺唔到櫃啦。其實擺到嘅，擺到個櫃咪做兩邊落床咯，推過去咯，推埋過嚟咯。其實你會發覺佢嘅床頭櫃係預留咗嗰啲位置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兩邊都有空嘅位置。係，再加上其實依家好多設計佢係唔偏向於會擺呢種，好少會擺床頭櫃咧。其實係啦，或者係做嗰啲懸空㗎，係啊係，係咪啊？跟住咁樣就會有更加多嘅收納空間啦。係啦，咁畢竟如果你話呢個單位咁樣去做 design 嘅話，佢畢竟嗰邊咧有個單獨嘅衣帽間啦。我哋認為收納空間係勉強係足夠㗎啦，已經係。咁甚至我哋隔離房嗰啲兒童房都可以用埋啦。都可以用埋佢。因為大多數上嚟住嘅基本都係2個人，係啦，所以未必會用到咁大嘅單位。甚至如果你話去到買緊5房嘅單位，其實實際上真係用唔上嘅，用嚟用去可能得個3間嘅啫。係啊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單位咧，我認為就喺成個中山嚟講咧，性價比真係好高。呢個單位160萬可以搞掂。如果你係唔搞裝修嘅情況下咧，佢原本俾到我哋嘅質量已經係好靚㗎啦。咁呢個120平最貴就係160萬，我預埋多20萬嘅軟裝上去，已經可以裝修成。20萬已經好多啦，已經就係咁嘅樣㗎啦。20萬就已經做成一模一樣咁嘅裝修㗎啦。因為曾經我都因為我買6樓個客戶咧，佢係想拆咗呢個牆嘅。咁當時計咗條數，就係最大一筆費用咧，就係呢個位置做埋風窗6萬零蚊。咁其他都唔係特別值錢㗎啦。所以我講緊20萬就可以將成個單位整得非常非常之靚。咁啊180萬喎。係啦，咁整體嚟講性價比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對於我哋港澳朋友嚟講咧，買一間咁嘅度假屋咧，我認為都係一種
路徑咯，就唔一定下下都要去買到4代住宅嘅，我認為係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性價比啊，睇餸食飯。咁但係依家食好飯咧，澳豐真係食好飯嚟嘅，真係一個好嘅樓盤嚟嘅。係啦，咁啊呢期影片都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噶啦。咁啊最近佢都有啲活動噶嘛，係咪啊？活動啊，咁啊就依家咧佢係冇咗曾經嘅家私電器23件套啦。咁但係咧我哋公司係有送嘅，同我哋購買我哋係贈送23件套嘅家私電器啦。咁啊另外咧發展商會贈送一個就叫做產權車位啊，5年嘅使用權嚇，5年嘅使用權。咁啊或者係揀購物券啦嚇，大家2選1嘅。OK， 咁啊，如果大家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可以 contact 上方嘅聯絡方式啦，咁啊揾到我哋嚇，約翻我哋過嚟現場睇一睇單位，好嘛？咁啊，我哋呢期影片差唔多都要結束啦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拜拜。